繼續嚟。Yes。係啊。留翻個位俾我得㗎啦。啲精彩有利嘅位置，第一陣咧可以影翻多啲靚鬼相，同埋可以咧近距離咁欣賞到我哋今日精彩嘅節目嘅。好肚餓啊！咁你仲喺度做咩？揾嘢食咯！呢度咁多嘢食，你睇下，哇，好味啊！有啦！我嘈，我要對付呢架車先。你俾中嘢我食，咁算點啊？你聞到啊？真係好啊！佢聞到啲味喎，你聞唔聞到啲味啊？你攞呢個味出嚟做咩啊？我咁肚餓，你仲叫我聞呢啲味？我嘔嗰啲嘢出嚟，我要你食晒佢。我唔係話呢啲味啊，我聞到啲好好味、好好味嘅嘢，聞唔聞到啊？又好似真係有啲味。係喎。係咩？我見到後邊有啲美食啊！跟你掃菜寶就係呢個啦，我就係要呢個啊！奇趣鮮魚餅，啲魚搞晒新鮮啊，正啊！食多都唔夠啊！哇！勁唔勁啊？係咪好勁啊？呢個咧就係雙層牛肉芝士漢堡啊！啱晒我啲咁有份量嘅人食啦！嗰度有個棘啊！呢個棘仲勁喎！有咩咁勁？因為呢個係 birthday cake。birthday cake。邊個嘅 birthday 啊？邊個 birthday？Oh my god！It's Monster birthday cake。快啲，我哋快啲唱翻首生日歌。我哋1、2、3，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日快樂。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我哋生日得主獎，行政總裁張傑出。北京人，北京的教授老皮特。希望你哋每一日都過嚟幫襯我哋 Monster。多謝你Jackie，我相信老闆聽到呢啲説話一定最開心㗎。Happy birthday！ 係，祝大家咧生日快樂！唔多啦，咁我哋都會。Happy birthday！ 好啦，嗱，各位參賽者準備好啦，工作人員咧已經係好啦，我哋嘅冠軍人馬咧就係嘅時間咧就係11秒鐘嘅12號嘅朋友，恭喜晒12號嘅朋友。好啦，咁我哋有請我哋阿 Jackie 出嚟咧，為我哋頒呢個獎啦。呢個咧限量版嘅可口可樂家用電話，恭喜晒！今日嘅主題比賽刺激蛙鬼大賽喎。大家咧今日咁花心思嚟到呢度咧，當然咧唔止一個獎咁少噶啦。跟住呢個刺激蛙鬼大賽嘅參賽者係魔鬼大王，英文名叫做趙花蓮，中文名就叫做趙瓜蓮。如果邊個今日唔聽我話嘅話，
你哋就一定成為我嘅漢堡包。Hello， 大家好。雖然我外表似紳士，查實我係一個浪子。有一日，我望向個天嘅時候，有一個可樂揼咗落嚟，咁我而家就已經係人罐合一嘅，係人罐合一啦。好睇。睇下我嘅朋友咧，睇下咧，佢哋將心水嘅蛙鬼咧，就貼上呢個貼紙喺佢哋身上就得㗎啦。支持我啊！喂，去你啲鋪頭問下。支持我啊！原來我唔同組嘅，原來。有邊個？好啦，我哋咧首先會頒發咗呢個鬼鬼怪怪化妝大賽嘅獎項嘅。Thank you, Happy Birthday！手機一路，恭喜晒！夠啊！